Hazy days, my hands in the days. Each day spent like a fireplace. But hope flickers in these darkest days. I missed it all in these darking ways. My hand, we held it down. We held it down, held it down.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Never wanna jerk me. Fortune will protect me. Best looking at me. You're attacking, you're good to see. 喂，佢瞓咗覺，咩事啊？睇實佢，如果佢出去，第一時間 call 我。發生咩事啊？係咪桑達士嚟咗香港？照我説話做啊，保持聯絡。喂，你啲手足跟到咁貼，好容易俾人發現。劉 Sir， 我諗你手足散開啲啊，冇跟咁貼。知道。卡 1、卡2、OP van 全部 hold 住，我會繼續咬實。 麻煩交出電話。莊小姐，好少帶朋友上嚟噃，點稱呼啊？張天明。今次好在得張 Sir 咋，如果唔係我都唔知去咗邊。歡迎你，張 Sir。 老闆，老闆，老闆，同你介紹張天明，西九重案高級督察，上緊位，手上面好多 case。老闆你好，有幾份嘢我跟緊，希望幫到手。張 Sir， 你係咪好似有位朋友喺出邊啊？不如叫埋佢一齊入嚟傾啊！ 咩事啊？你入邊位朋友想請你入去。呢位邊位啊，張 Sir？ 不如你介紹下。劉 Sir 會唔會有危險？俾啲時間佢，佢實測得掂啦。佢係我上司，我唔知點解佢會跟埋嚟。 不如等我自己講兩句啊！上次拍賣會之後，我哋警方有晒所有證據，破解晒電腦，但係唔知點解無啦啦電腦出晒亂碼，呢個莊小姐走甩咗。跟住我就開始懷疑呢條友仔
跟住我就跟住佢。不過估都估唔到，今日俾我嚟到呢度，喺我退休前可以認識到咁多大人物，你知唔知我幾咁興奮？論官階，我3粒花，佢算係啲乜嘢？論經驗，論人脈，你有咩？佢點頂阿葉 Sir 個位啊？佢呢啲二打六邊有資格埋台啊？你哋不如考慮下我。原來你賣緊廣告，咁呢位阿 Sir 咁啊點稱呼你啦？劉偉滔，劉 Sir，不如咁啊，飲杯酒先。喂，冇信號嘅，係咪我哋問題？等我 check 下， check 過唔係我哋問題喎。我攞一嚿啊，你望住。再 check 下。所有人注意，喺 Road 2發現陳法醫架車，多得車喺後座暈咗，但係唔見陳法醫。收到，你幫我睇住。好，神區跟我行。咁多年嚟咧，我有一種隱疾，就係選擇困難症。我好怕揀嘢，但係你兩位都係精英，我咧就只能要一個。你叫我點揀？唉，快仔，點啊？多啲抽條頸有針孔。媽咪，點解 Doctor Chow 喺度嘅？陳法醫咧？我諗我係中咗計。不如咁啊，你兩位幫我決定，睇下邊個可以打動我。過咗咁多年，我仍然會發夢，周圍都好大火，好大煙。我全身都着晒火，我差啲冇命。1990年嘅警訊大火奪去咗無數人嘅性命同埋家園。做乜閂埋門啊？我呢間風水屋嚟㗎，唔可以隨隨便便俾人入嚟嘅。喂！我唔令到你開門先，死人㗎！嗱，你咧就當乜都睇唔到，以後跟我榮華富貴享之不盡。
老實，點啊？老實，個黑跌晒，蘇黎士嘅罪證我哋得咗啦。家傑，老實佢出咗事啊！醫生點啊？盡晒力㗎啦！就算你打死佢，老實都唔會翻生㗎。蘇黎士未死啊！佢本嚟要謀一世奸啊！你放女街坊，累死埋兄弟啊！是，帶走佢，出！哦，其實佢係唔想鎖住佢兩母女啊！喂，做嘢啦，亂講嘢。媽咪，
招啊！佢喺樓上間房。我阿媽睇新聞，知道樓 Sir 出咗事，叫我即刻遞信。你阿媽得你粒仔，明喎。咁的確冇嘢比屋企人重要嘅。咁你諗住點？樓 Sir 講過，我哋做重案嘅最緊要係夠堅持、夠硬淨。而家樓 Sir 落咗監，呢度靠我哋頂住，我更加唔可以走。麻煩晒。有咩可以幫到手嘅？佢知道桑達士未死，乜都唔肯講。俾我試下。媽咪，冇事，放心。行啦。有個人想見你。對唔住。我今日唔係以警方顧問身份嚟嘅，我以你太太身份過嚟。我哋一齊咁耐，你有咁多秘密，原來我係唔知㗎。發生咁大件事，我都幫你唔到，我覺得我有責任。老公啊，有冇應承我？由而家開始，你唔好再有秘密，你坦白同我講好嗎？我哋一齊面對啊！我想知道佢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佢哋點識嘅？點解會合謀殺人？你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啊？你係點樣識㗎？點解合謀殺人啊？人嘅緣分嘅嘢真係好奇妙。我識麥志雄嗰日，就係佢想自殺嗰日。當時我經過公園，發現麥志雄寫緊遺書，我就同佢講：如果有勇氣自殺，不如做啲更有意義嘅嘢。我唔單止救返佢條命，仲知佢喺學校成日俾人恰，亦都因為認知障礙，功課完全跟唔上，覺得做人好絕望，所以我免費幫佢補習。因為佢其實佢係問緊你個 AC，咁佢呢度都話俾你聽，你 AB 大 MBDI。我仲帶咗佢去我間大學參觀。喺佢心目中，我就係呢個世界唯一關心佢嘅人。老師，我真係可以喺度讀書咩？佢對麥志雄咁好，你有咩目的？係咪一早想利用佢？我係真心想幫佢。可能因為佢嘅經歷同我相似啩，都係被呢個世界遺忘咗嘅人。佢出世
阿媽就嫌佢黑死個老豆。我出世，老豆就拋棄咗頭家，要我一個人負擔。連阿媽最後嘅醫藥費都要我打劫打翻嚟。既然你咁憎你老豆，一定唔係為父報仇噶啦，點解殺咁多人？你將啲骨灰倒晒喺廁所，你係咪好憎你阿爸？咁多年嚟，我不斷咁提醒自己，冇嘢比家庭更重要。今日你嚟背叛我，你同何兆永一樣。當年我去景順大廈，想我阿爸去見我阿媽最後一面，點知俾佢同佢個女人趕走咗。當時我真係好想去死。阿媽佢就嚟唔得啦，你可唔可以抽少少時間去睇佢最後一面啊？同你老母一樣咁煩，唔好阻住我啦！喂，我求下你啦，嚇，好唔好啊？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得，我會啊，我會啦，我會㗎啦！你即係幾時啫？我當日探你老母啊！對唔住啊，冇事啦。原來當年係阿媽出軌在先，佢仲激阿爸，話我唔係佢親生嘅。阿爸好嬲咁樣離開咗屋企，走咗去賭錢玩女人。到阿媽臨走，阿爸終於原諒咗阿媽。佢仲因為一直誤會我唔係佢親生而同我道歉。難得阿爸終於同我好返，點知佢嗰晚返景順大廈就無端端俾大火燒死咗。阿媽受唔住打擊，冇幾耐都走埋。嗰晚我仲以為佢有返個家，同一晚嗰場大火真係燒毀咗好多個家。你係幾時開始計劃殺人？點解麥志雄會幫你？仲有聲，仲有啦。嗰晚去醫院探完阿媽，我送阿爸返景順大廈。走嗰陣，我見到有個男人鬼鬼祟祟推住幾桶火水嚟到。邊個？要緊手足爽手啲啦！個男人同個看更打咗個眼色，之後個看更就開咗門放佢上樓。當時我冇懷疑係啲咩啦，後尾有大火，燒死咗39條人命，包括我阿爸。點知大火案調查報告竟然話只係一場意外，冇人需要負責。我覺得好有懷疑，所以寫一封匿名信，將我見到嘅都通知重案組，提醒佢哋可能有人縱火，一定要查落去。但係點知班警察完全冇動作，件事就咁不了了之。我唔可以俾呢班殺人兇手逍遙法外。既然法律對付唔到佢哋，咁唯有我自己嚟啦。當時我哋冇收到匿名信，應該俾葉 Sir 截咗。後來我查到嗰晚打眼色嗰男人叫黑鬼添，我仲想知道牽涉咗啲咩人，所以跟蹤黑鬼添。飲啊！班死窮鬼啊！一早咁賣樓，唔使我哋出手啦。哇！冇諗咁大火啊，算佢哋唔好彩咯。火燒旺地，多謝晒。你嘅，大佬。一齊發財，合作愉快。呢單案背後原來牽涉到咁龐大嘅集團，呢班人通通都要死。好客氣啊！食啊！我諗住用唔同嘅方法殺死呢班人咋，不過一個人又好難做到。麥志雄佢咁崇拜我，絕對唔會出賣我。佢係我最好嘅助手。
我諗到運用自己嘅醫學知識，先用麻醉針整暈佢哋，再佈局成唔同嘅死法，誤導警察。其實麥志雄係一個好可憐嘅人，佢俾社會迫害同埋欺凌，佢冇地方發泄，所以幫你殺人。佢唔止幫我，佢都幫咗佢自己，殺咗佢自己想殺嘅人。邊個？你抽起佢，揾佢條頸，喺佢條頸呢度打落去，咁多就夠啦。喉嚨快，唔好拖刀。你知唔知用咩嘢最好嘅方法去對付欺負你嘅人？先下手為強。咁張強咧？張強死嗰陣，麥志雄係有不在場證據，究竟係邊個殺佢？我本嚟嘅計劃只係要殺死合謀縱火嗰班人，點知嗰晚翻去睇新聞，張強喺貨船大火，話佢救咗10幾個人，港督仲頒勳銜俾佢。我仲記得獨立調查委員會開記者會，口口聲聲話個大火係意外，佢身為消防隊目，佢應該係最清楚嘅，但係佢講大話，所以我好嬲，就跟蹤佢。等陣啊！爸爸，我要得啦。媽咪要芝麻湯圓，你要炆好啲嘛？快返！我見佢一個人走入冷巷，連個天都俾機會我。我嚟唔切通知麥志雄，唯有自己出手。我唔係無辜嘅，你俾機殺咗我，你殺咗我老豆啊！佢的確係擘大眼講大話。總之，邊個有份造成呢個慘案嘅，都要付出代價。我要出去先，你哋出嚟，等我唔仆街！我要出去先。93年，你殺咗幾個人之後就停手，隔幾年之後實行民法，然後再等20幾年先殺馬福榮同埋石達志，點解？因為你咯，當年我就係約咗麥志雄喺下水道商量點樣殺鄧宏發，但係突然之間你出現，警察！咁麥志雄右邊個刀疤係點嚟嘅？佢話差佬一直以為佢係真兇，如果發現佢個腰冇刀傷嘅話，咪會覺得有另外一個人咯。所以佢自己戒傷自己，攞嚟掩護我。依家啲警察盯得咁緊，如果佢哋知道你條腰冇傷，我哋會前功盡廢。可惜麥志雄之後因為想殺佢家姐，判咗入小南。我冇咗呢個幫手，而鄧宏發亦都加強咗佢身邊嘅保安，24小時有保鏢跟身。既然落唔到手，唯有避一避風頭。
用讀書做理由飛咗去加拿大。之後我有打算放低以前嘅事，過啲簡單嘅生活。但係有啲嘢整定嘅。如果我96年冇返香港，或者個結局唔會一樣。老公啊，我哋咩方法都試過晒，可能係個天唔俾我哋有下一代。咁我可以領養㗎，冇所謂㗎。本來我以為自己可以放低，但係見到鄧雲發呢個人渣，壞事做盡，偏偏過得咁風光，仲要俾全世界讚佢係大慈善家，我一定唔可以放過佢。鄧雲發知道自己做得陰質嘢多，飢餓報應，佢想用眾生機嚟趨吉避凶。鄧生，你嚟咗啦！你需要嘅嘢準備好晒㗎啦，係咪依家即刻做祭祀啊？鄧生，你要嘅衣包喺度啦。我估唔到想殺鄧雲發嘅人唔淨止我，仲有葉成，但係佢落唔到手，我亦都唔可以錯失呢個機會。麥志雄佢同我講過，佢住喺青山嘅時候識咗個院友，佢係景順大廈嘅業主。佢俾馬福榮同嚴華打到佢痴痴呆呆，就係因為佢唔肯賣樓。原來馬福榮同嚴華係同黨，呢班人渣害嘅人點止喺火災遇難嘅人咁少啊！後嚟，麥志雄利用出去拜祭阿媽嘅機會，偷走出去繼續幫我報仇。跟住你就用返25年前嘅手法，用麻醉針整暈馬福榮，將現場佈置成手機漏電嘅意外。你再喺驗屍報告嗰度造假，推前馬福榮嘅死亡時間，為麥志雄製造不在場證據，誤導我哋嘅調查方向。我查咗馬福榮案發當晚咧6點至8點，曾經同我朋友打邊爐。我想問，咁係咪即係代表麥志雄嘅不在場證明唔成立？照咁樣推斷咧，加埋佢個驗屍報告嘅證明咧，佢嘅死亡時間就唔係先前所講嘅7點半至9點半，係12點鐘之後。嗰陣你冇完全懷疑我就 keep 住叫麥志雄同你聯絡，喺你身上面攞料。最後俾我揾到一個關鍵嘅人，就係石達志。佢頸側位置有針孔，所以我唔排除係有人攞針管喺佢頸度注射咗麻醉藥。針孔又係麥志雄。地下錢莊單嘢你吹咗，碰死我可能係你。我想換件衫先。你老細要滅你口，你仲幫佢隱瞞，話俾我知佢係邊個？實
生的事。點解你要逼麥志雄自殺？我冇逼佢，係佢甘願還翻條命俾我。我條命係老師嘅，你要我做咩我都會做。如果你覺得我條命係有用嘅話，你都可以攞去。只要麥志雄見到支筆，就會明白我嘅意思。志雄嘅犧牲係冇白費，佢一死，你哋單 case 就 close file。桑達士班人即刻放低咗戒心，等我有機會落手。我查到桑達士老婆幅畫會喺畫展度展出，但係我唔肯定桑達士會唔會返香港，所以我就由莊曉華入手，綁架佢，逼佢引桑達士返香港。我要一把火燒死呢班人渣，我要佢哋親身感受一下當年警訊大火死者嘅痛苦。你係咪諗住殺晒班人就大佢值？唯一嘅目的只有報仇，正唔正義，留待呢個世人點樣判斷我。你連無辜嘅人都燒死埋，咁代表正義咩？你同你口中嘅人渣有咩分別？個分別就係無辜嘅人死，我都唔想㗎。不過有時要達到目的，係會有啲犧牲。咁即係代表你可以不斷咁殺人啦？你連海晴都利用，你有冇當過佢係你個女？我同你講，海晴出世嘅時候，我答應我自己，我不斷咁破案，就係唔想個女喺個烏煙瘴氣嘅世界度長大。咁會唔會同你一樣，都係想呢個世界變得更美好？